呢個船長代同游水教練呢個 Kelvin 啊，係啦，因為呢個嘅水上嘅遊樂設施，大家都有機會捉得㗎。所以大家小心保管你嘅電子產品啊，小心照顧翻旁嘅小朋友喎。千祈唔好飛到好啦，等下右手邊知唔知右手邊咩地方嚟啊？右手邊睇有冇去過啊？右手邊係深藍色泰山個樹窿啊，深藍色泰山個樹窿。如果去過就好啦，冇去過唔知道係咩地方啊？好，得問右手邊再試下醫生咯。真嘅係嘛？要坐咁咪可以嘅，坐住去唔到嘅。游水快，坐住過去，係啦，坐住去。好啦，第一睇就最長個河道下面嘛，呢個就4000幾公里嘅船㗎。如果唔俾驚啊，我有啲嚟唔接勁啦。睇下前面哇，大隻可能少咗個喎，大隻頭嗰度想少咗個，噴水啊，小心啲啊，會噴水㗎。好啦，右手邊大隻毛哥喎，呢度噴水㗎，噴水啊！哇！帶住爸爸，小心啊！會噴水啊！哇！好彩咋！好彩停緊㗎，唔係真係俾噴濕咗啦！好啦，大家小心啲啊！佢嚟多次㗎，小心啊！哇！冇水啦，唔使驚啦！冇水啦，啱啱噴晒啦，係啊！好啦，我哋去緊嗰隻嘉樂站行電啊！睇下我左手邊好大蜘蛛咧，佢就世界上最大同最毒嘅蜘蛛啊！佢哋一次成20幾尺遠㗎，不過大家唔需要驚嚇。我哋同佢得10尺遠，佢一樣跳過咗我哋㗎啦。好，前面帶著什麼？帶著神秘之道㗎，天空嘅守護神眼鏡蛇喎。係啊，千祈唔好用眼鏡就會咬人㗎。你睇我唔喐都唔咬我啦，算啦，千祈唔好喐我，知唔知啊？哇！前面鱷魚頭喎，等下前面好多鱷魚等緊我哋啊！佢哋已經幾日冇食過飯㗎啦，佢哋最中意食小朋友㗎啦，係啊，唔中意小朋友啊！呢排千祈唔好落水之後會咬劈劈㗎。哇！睇下佢真係好肚餓喎，係啊，晏晝都未食啊，而家好肚餓啊佢。好啦，前面隻邦加細型仔啦，仲買咗黃色衫咧。哇！隻黃色衫買唔知喎，大聲啲本身當成香蕉咁食咗嚟㗎。好啦，小心啊！佢收隻眼槍啊！哇！好彩㗎！好彩槍法，你就唔打中咗係變咗嘅。好啦，睇下前面非洲大草原喎，非洲大草原啊！睇下有好多斑馬長頸鹿喎，大家知唔知道小島叫咩咧？大家知唔知道小島叫咩啊？你自己嘅唔係斑馬，呢個係草啊！係啊，好多草喺度。好啦，我哋入緊隻河馬池啊，馬哇！真係好多河馬喎，每隻物就6千幾個數㗎。我小心下佢上嚟啦！小心下佢哋撞翻你個船啊！哇！哇！好啦，睇下我前面喎，佢哋插咗爬緊樹喎，係啊，因為頭先佢哋唔聽我講拖咗隻船啊，所以佢哋而家俾上急不踢啊，係啊，俾上急不踢啊。好啦，保持安靜啊！因為前面好多骷髏骨頭喎，跟住練坐定定啊，練坐定定，安靜啲啊！咁啊，右手邊係安全我嘅小朋友啊，我有時有啲真係咁嘅樣㗎啦，我都唔知點解啊！係啦，安靜啲啊！千祈唔好嘈醒佢哋啊！佢哋而家食緊晏晝啊，係啊，千祈唔好嘈醒佢哋啊！哇！冇得，地圖啊，冇得！快啲啊！地圖啊！冇得！好彩咋，大家冇事啊，大家。啊，冇事啊！冇事走啦，冇事朋友跟你右手先，冇事朋友跟你右手，係啦，跟你隻右手，可能10分鐘，佢就喺度啊，係啦，喺度就冇事啦，唔喺度嘅話我都唔知點做啊。好啦，我哋都差唔多嚟食翻飯堂啦，係啦，我身邊嘅朋友同埋翻上翻嚟先啊，係啦，都送翻埋你隻手，係啦，唔該晒。好啦，睇下我前面上飯堂啦，好快咧，我哋一齊行好快就到㗎啦。如果頭先有朋友做咗毒標嘅，千祈唔好俾我，因為呢度係唔可以拎走嘅現物㗎。好啦，前面隻碼頭好快咧。哇！我咩隻咁麻醉嘅？哇！呢啲地方
嚟㗎？我都講清楚喎，咁快佢嘅。好，呢個就係咩上帝下xuống，做乜上帝下xuống咪係火同埋水同埋手指啊？啱少少嘛，火嚟而家好啦，我都唔知啊。大家 OK。有冇事啊？冇事就好啦。好，繼續翻碼頭啦。等我前面啲咩嘢？等我望到前面啲咩嘢啊？前面。左手邊似啲嘢喎，左手邊。我哋先800先，準備1、2、3吧。好啦，我哋係10班碼頭啦，等我前面隻碼頭咧咪好快咧，係啊。好啦，最後大家你翻碼頭底上翻嚟啊，係啦，上翻低先啊，小朋友係啦，上翻低啊，上翻低，好啦，最後想問大家最後一個問題㗎，大家覺得好唔好玩啊？好。到咗啦，玩得唱冇啊？好。好，如果大家覺得玩，可以上翻排隊喎，係啊，要上翻排隊，我依家成日等你哋㗎啦，係啊。好啦，如果大家覺得玩，記住要 Kelvin 喎，唔好玩，記住咩 Peter 就得㗎啦，知唔知啊？千祈唔好攞錯咗喎，係啊。得閒可以翻嚟探我啦，得閒寫信俾我，知唔知啊？好啦，我哋翻碼頭啦，得翻前面就係碼頭啦，好啦。好，你得閒翻嚟探我喎，得閒寫信俾我㗎，好啦。記住翻嚟揾我啊，一陣係啊，我依家全等你哋㗎啦，好啦。我俾3秒時間停低下先，未？1、2，呢個波。